OK， 咁乳鴿就送咗上嚟啦。咁啊，當然佢哋已經斬好件㗎。哇！啱先試咗一嚿，我諗我老婆一定會中意呢個烤羊排啊！裏邊咧係夠羊味，幾酥嘅都仲。咁呢兩支咧我就留翻去慢慢嘆啦。兩支都中意飲㗎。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沙面島。啱啱完成咗今日直播，喺直播裏邊亦都同大家預告過，我哋今日嘅午餐咧係會去蘭桂坊食午餐嘅。我就最熟知嗰度最出名嘅，梗係乳鴿啦。亦都有觀眾提醒我嗰度啲煎麵好好食喎，咁就決定今日食呢兩樣嘢，除非佢冇提供嘅。咁但係乳鴿冇理由冇提供啩，即係麥當勞唔賣漢堡包啦，蘋果唔賣蘋果啦，咁我哋就快啲出發，就喺前邊啫。呢個鐘數11:03嗱，既然係咁，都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我相信好多觀眾都去過蘭桂坊食嘢㗎啦，飲茶㗎啦。咁佢咧面前呢度係白天鵝賓館，白天鵝賓館呢條路一路行過去，正前方見到有幾盞燈嘅，就係蘭桂坊餐廳噶啦。咁至於左邊嘅咧就係僑美食家，同佢哋係同一個集團嚟嘅。咁啊出品其實差唔多嘅啫，因為同一個集團啊嘛，係咪？咁但係僑美呢度咧係會更為風景冇咁靚啦，因為蘭桂坊係坐喺戶外食嘅。唔知道今日我哋攞唔到一個戶外嘅位置咧？喺僑美食家對面咧，亦都有呢個餐亭噶。譬如話佢有成隻乳鴿賣啦，42蚊一份，又或者咧淨係要一殺嘅咧都有嘅。上邊好似仲有啲薯條添，12蚊一份，其實真係唔算太貴嘅。因為如果你一個人嚟到我又唔想食咁多嘢喎，其實叫個咁樣嘅小食都幾好嘅，係咪？嗱，喺直播嘅時候咧，亦都同大家講過，而家又見到呢部巴士啦。呢部巴士咧係可以坐到去永慶坊㗎，2蚊雞就唔係任上嗰種嘅，直接可以到永慶坊啦、寶華路啦，各種都係得嘅。嗱，咁除咗僑美蘭桂坊之外，其實仲有呢個玫瑰園，亦都係好出名㗎。咁隔離有個檸檬茶啦。嗱，見到全球超級青蟹王199蚊斤就最貴㗎啦，祭祖金豬780蚊隻。因為咧而家已經開始清明拜祭啦，竟然呢度都仲出金豬，做咗乳豬喎。等我睄下佢價錢，就喺呢度啦。譬如話清遠走地雞68蚊一份啦，係一份檸檬魚生炒骨，哇，價錢都唔係幾平喎。至於飲料咧，咁梗係更貴啦，30幾蚊。即使係最平嘅啫通菜都要48蚊一份。咁今日咧，我會選擇坐喺戶外呢部分咯。好彩都仲有位。呢個鐘數，哇，11點半啦，都幾多人嘅喎。Hello， 我入咗嚟餐廳啦，揀咗個戶外嘅位置喎。呢度就正對住啱先同大家講過嘅呢個咁有特色嘅建築物。呢度食環境真係一流，乳鴿係必點嘅。咁呢個價錢咧係38蚊一隻乳鴿必點嘅。你話貴唔貴咧？咁同金沙洲嗰啲比，咁梗係貴嘅嚇。金沙洲我最平食過10蚊都有嚇。但係呢度係僑美，呢度係蘭桂坊，梗係要食乳鴿噶啦。嚟到蘭桂坊唔食乳鴿，即係等於咧去麥當勞唔食漢堡包，同埋去 Apple Shop 唔買蘋果咁。Apple Shop 好似冇蘋果賣㗎嗬。咁呢個乳鴿呢個價錢係分咗幾款嘅，大廳會員價啦、房間感恩價啦，同埋原價38蚊。咁我哋坐呢個位置就梗係原價㗎啦。第二個食物咧，啱先亦都有觀眾同我講過，哇呢度嘅燒羊排幾好食喎，一於就試下，88蚊一例，食唔晒打包亦都可以嘅。咁除咗乳鴿之外咧，其實原來佢哋手撕雞係豉油雞。都原來幾出名嘅喎，不過價錢都貴啲嚇，88蚊一隻。咁至於主食方面咧，啱先有觀眾同我講話，喂呢度嗰啲煎麵幾好食喎，我揾咗好耐啊，揾唔到煎麵。咁主食都係要食㗎，
咁啊揀個最平嘅牛油豬仔包啦，不如就咁。至於呢個通菜咧，睇上去好似好貴啊，其實佢應該係用泰國嘅做法嚟嘅。去泰國旅行咧，因為有呢個飛天通菜嘅，咁但係我一個人嚟嘅話咧，亦都太貴啦，同埋都食唔晒嘅。啱先咧喺選擇緊其他嘢食嘅時候咧，我都考慮過呢個冬陰功湯嘅，都係嗰句啦，一個人嚟咧真係揀唔到咁多，咁我冇辦法啦。如果同老婆嚟，可以揀埋呢個都唔錯。呢度話説係食各國美食啊，仲有好多泰國菜啦。除咗冬陰功之外咧，仲有呢一種咖喱海鮮譬如咖喱蟹啊，成個拼盤有蝦有蟹啦，有青貝啦，268蚊一份嘅。即使平少少咖喱蝦都係88蚊一份嘅啫。再平啲，哇！咖喱牛腩都唔錯喎。我老婆應該中意食呢個68蚊嘅啫。咁就好啦。嘢食就簡潔咁多啦。咁今日天氣比較熱，點都知汽水啦，係啦。好，我哋點餐。乳鴿係一隻得啦，一個人係燒羊排嚟，跟住飯好定豬仔包好咧？飯啦，同埋有冇可樂咧？有。可樂係就咁呢幾日可樂，白飯啦，係白飯。要易拉罐啊！易拉罐，冰的最重要是冰，謝謝你。好，咁我哋落完單啦。呢度茶位咧，因為係戶外咁貴少少，10蚊一位嘅。咁白飯諗嚟諗去都係要白飯啦，就唔要豬仔包啦，白飯好啲嘅。飲啖茶先。OK， 咁乳鴿就送咗上嚟啦。咁當然佢哋已經斬好件㗎啦，同埋咧我就當然已經清潔過雙手㗎啦。食乳鴿就梗係落手食㗎啦。我摸下先，哇，好熱啊！我可以保證唔可以即刻食。咁咧下邊係有一啲汁滴咗出嚟㗎啦。咁同埋咧睇見佢嘅皮係會比我哋通常出去食嗰啲平價乳鴿咧個皮係好似係燶啲嘅。大家睇下幾 juicy。大家幾耐未食過乳鴿啊？我就成日都有得食嘅。咁同埋咧，佢哋都好貼心有配桔汁同埋淮鹽。咁知個淮鹽咧係我啱先唔小心整咗啲過嚟，呢個係淮鹽嚟嘅。同埋乳鴿上邊有一塊印尼蝦片呢個應該係印尼蝦。好，迫不及待趁熱食啦。佢哋冇配手套嘅，不過咧每張台咧都係有呢一種紙巾。紙巾當然要另外收費啦。至於我自己都有濕紙巾嘅。先搣個乳鴿髀試下先，哇！一搣就開到嘅。嗱，我食過好食嘅乳鴿咧，中山石岐啦，中山石岐乳鴿就真係不得之了，好好食嘅。咁試下呢度，哇，都幾硬嘅喎，哇！而且咧睇見佢呢個乳鴿我仲未搣得開，因為實在太熱啦。睇見乳鴿咧 size 都幾大嘅喎，至少比我哋上次去石岐見到嗰啲咧係要大嘅。咁喺呢個角度見到咧，啲肉都係幾厚，同埋我最中意佢嘅皮嘅。有啲皮，有啲乳鴿咧，我唔係好中意佢整到啲皮好乾爭爭嘅。呢度一睇就知道，絕對唔會。講明乳鴿夠肥啊嘛。上次我哋去食皮食乳鴿嗰度咧，佢係乾身嘅乳鴿嚟嘅，都好食都好食。同呢度就唔同啦。我哋喺廣州通常食到乳鴿咧，都係會比較肥啲嘅，食啦。好，啱先試過一個乳鴿髀啦，哇，真係〜佢個外皮咧係有一陣輕輕嘅煙燻過咁嘅味道嘅，咁同埋皮咧非常之脆，唔會有乾身嘅感覺，唔會好似石岐嗰個咁。石岐嗰個好食，但係我唔中意佢乾身，我中意食乳鴿，梗係中意爆汁嗰種感覺㗎嘛。再點一啲如果係怕佢比較油膩咧，就點少少桔汁，再點少少淮鹽。淮鹽我自己就唔中意太多啦。咁樣就好食啦！大家中意食下裝定係上裝咧？我自己梗係下裝啦。正。啱先咧食過呢嚿啦，裏邊非常之 juicy。確實咧，好多人都話喺廣州食乳鴿咧係分咗兩種，僑美乳鴿同埋其他乳鴿。即係等於咧，你食漢堡包咧，梗係去個 M 字嗰間啊嘛。就算 K 字嗰間咧，唔係話唔好食唔係話唔好食。冇咗嗰種感覺嘅咯，我再食埋呢個下裝，咁就好正啦。咁同埋咧，佢嘅調味咧唔算太鹹，係有調個味嘅，有調個味嘅。
因為如果你唔調味咧，係會幾腥嘅啊！我唔係太接受到乳鴿嗰種腥味，嗰種腥味唔係好得咯。但係佢有調個味，將嗰種腥味咧辟晒佢嘅。好，食咗半隻乳鴿，下邊嗰部分食完啦。如果係下裝嗰部分咧係食爆汁嘅話，上裝呢部分咧就係主要梗係食個翼啦，食佢點樣燒到脆卜卜香口嗰種感覺嘅。上裝咧易搣過下裝好多，下裝嗰個翼嗰度咧好難搣嘅。咁啊，但係咧上裝咧一掹就開啦，就係乳鴿翼。咁上裝咧，我最中意食就係乳鴿翼呢部分嘅，唔知大家會唔會一樣咧？好似食緊雞翼咁嘅感覺，好過癮。嗱，之所以話點解我唔中意食上裝就係咁解。其實肉嘅呢部分咧，佢可能嗰個乳鴿嘅胸肉啊，會比較厚啊，所以咧係會有少少嗰種腥味嘅。咁但係即係我唔中意啫，梗係大把人中意噶嘛。我唔中意唔代表佢唔好，係咪？肉係幾厚嘅，而且咧最過癮梗係有嗰隻乳鴿翼啊嘛。OK， 咁呢個羊排送咗上嚟啦，哇！諗唔到都幾大份嘅。我有理由相信咧，佢係現烤，因為等咗都幾耐。我食完乳鴿咧，都等咗大話10分鐘噶啦。咁啊，睇見上邊佢係呢種半肥瘦，都係嗰句我嘅手稱結果。半肥瘦帶骨嘅羊排啦，咁同埋咧佢係配咗一啲味粉嘅。不單如此喎，仲有一個青菜，就係一個呢個應該係紙包嘅生菜啦。喺呢度聞到咧，好香嘅。點解點啲味菜咧？因為最初我係想要煎麵嘅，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冇。咁啊，嗰個蝦咧，冬陰功蝦其實都諗過，不過諗住既然嚟得到呢度咁靚嘅環境，係咪食住呢個羊排？仲要呢個應該係法式嘅烤羊排喎，哇！好似去咗法國咁啊，係咪？哇！啱先試咗一嚿，我諗我老婆一定會中意呢個烤羊排啊！裏邊咧係夠羊味，幾酥嘅都仲。因為可能佢都係比較肥嘅，見到肥嘅部分都唔少啦，係咪？骨頭咧就唔多喎，其實性價比真係幾高啊！雖然話88蚊啫，烤羊排我哋去嗰個登豐嗰邊嗰個市場買啊，你都要40幾50蚊斤啦，買斷斤稱都要40幾蚊，人哋仲烤埋俾你，再配埋一嚿生菜，呢嚿冇骨嘅，有骨咧咁抌落去就好攞命嘅，啱咬到骨，冇骨嘅。然之後攞啲生菜咁樣包住，點一啲粉，咁咪好味啦！哇！啱先試嗰嚿真係過癮，因為佢羊排咧係有少少脆邊啊，嗱，譬如好似呢個咁脆咧，但係又唔會太硬喎，唔會硬到好似咬到嚿骨頭咁。將一嚿肥嘅嗱，好似呢個咁肥嘅擺落去呢個蔬菜上邊啦，再等一嚿輕輕有少少窿邊嘅，呢嚿都唔算窿啊。再揾嚿窿邊嘅先，呢嚿算窿啊，但係有骨。咁然之後咧，再點埋少少有啲味粉。咁佢咧嘅調味咧係有啲辣㗎，有少少辣嘅，但係唔算話勁辣嗰種咯。咁啊成嚿等落口包住，咁就really good 啦，就呢嚿啦。佢羊肉嘅味咧，我真係唔太在行食羊肉啊。佢羊肉咧係係真係冇上次我哋嘅新根餐廳食嗰啲咁完全唔酥嘅，佢係酥嘅。咁但係跟個老婆就知咧，原來都係有人中意食酥嘅羊肉嘅。我老婆就係其中一個，我自己唔中意食太酥嘅羊肉嘅。佢呢度再多啲咧，就已經過咗我條底線嘅嗰陣酥味。咁啊還好啦，嗱食咗幾嚿，大家睇下呢度，佢裏邊咧唔算話會有好多油啊滴落下邊，係咪？嗱呢個位置，咁點解等咁耐咧？嗱我估㗎咋，因為我唔識食噶嘛。佢會係用一種比較慢火嚟烤嘅方式啦，肯定唔會預先烤定。因為預先烤定嘅咧，你上到嚟肯定可能會係好柴好老嘅。佢完全唔會柴，完全冇柴嘅感覺，亦都唔會話食到好似啖啖都係好似骨頭定唔係骨頭嗰種硬，突然間咬到完全冇嘅。
而且油亦都唔係好多。如果你用好急嘅火去烤嘅話咧，其實烤完出嚟咧，佢仲滴緊油㗎，佢仲滴緊油，呢個係完全冇嘅。咁啊，至於肥膏呢部分咧，就真係最美味嘅啦。啊，我一個唔太中意食酥羊肉嘅人咧，都接受到，個調味真係好好。咁同埋咧，佢叫做法國香草烤羊排啊嘛。咁啊，因為我梗係未食過法國香草烤羊排啊，正宗嘅梗係未食過啊。咁啊，但係咧食得出咧，佢嘅調味咧係想去掩蓋啲騷味，但係又唔會喧賓奪主，食唔到羊肉嘅味道咯。我同個老婆出得去食飯多咧，我都識食羊肉嘅。同埋食到呢度咧，大家睇上去啲嚿似唔似咧？我哋廣東燒味嗰啲叉燒啊，肥瘦相間，個表皮咧係有少少燶嘅。咁當然啦，叉燒係用豬肉嘅。咁至於呢一部分咧，呢一嚿咧係有少少似我哋嘅燒排骨㗎。燒排骨嗰種一咬落去骨同埋肉就好容易分離出嚟嗰種感覺啦。呢嚿更似叉燒，係咪？真係幾抵喎！呢一份烤羊排，呢個就似燒排骨啦，我哋廣東燒味嘅。但係食起身嗰種口感啊，嗰種香啊香味啊喺個口裏邊嗰種質感咧，係完全一樣嘅。Hello， 各位觀眾，我係食飽飽，大家睇上去都覺得點咧？最終埋單係153蚊，因為我又要咗汽水啊，又要咗白飯啊、紙巾各種加埋。咁啊，其實咧，其實我就覺得真係唔算貴，性價比非常之高。大家諗下，你嚟沙面度，好似我今日直播咁啊，我由8點零鐘開始就喺度陪住大家玩咗行咗2個零鐘頭啦，咁啊拍攝11點多啲就入去餐廳啦。哇！坐喺個咁好嘅環境裏邊，10蚊茶位貴啊，真係一啲都唔貴嘅。坐喺咁好嘅環境裏邊，戶外有瓦遮頭，食一個咁靚嘅餐，環境已經係攞咗一半嘅分去啦。至於食物咧，亦都唔差嘅喎，乳鴿唔使講啦，係嘛？大家食過嘅都知，而且佢真係好多汁。有咩不足啊？大隻咗啲咯，係啦。大隻就真係唔係講反話嘅。通常我哋食乳鴿咧，都係中意食妙齡乳鴿啊，即係奀啲細啲。佢係稍為大咗啲啲，除此之外冇乜嘢挑剔㗎啦。而且如果太細咧，人哋可能話：哇，你啲乳鴿咁細嘅係嘛？咁啊，至於個烤羊排啊，仲更加不得之了。如果我未同個老婆去過寶漢直街食嗰啲新疆烤羊排嘅咧，我覺得佢呢度已經係最好啦。咁啊，但係你話同新疆人嗰啲比咧，都仲係有少少差距嘅。咁新疆人食羊肉真係嘛？咁啊，總結落嚟呢一餐沙面係好值得嚟嘅。我建議餐廳嘅話咧，早少少過嚟，好似我咁啊。我坐咗冇10分鐘嘅，即係大概係11點9左右啦，已經滿晒，剩低啲咩位？剩低嗰啲坐喺太陽底下邊嗰啲位置，咁就真係會坐得幾辛苦咯。或者坐翻過去室內咧，因為佢哋呢度咧喺沙面上邊其實都有好多佢哋嘅分店嘅。再考下大家，大家估下我手上拎住呢個係咩嘢？上星期同大家去海鷗島嘅時候咧，咪飲過呢個，講過呢個嘅。健力寶啊，係啊，不過咧啱先喺個超市度買都唔平噶，哇，4個半銀紙一支，仲有沙士。咁如果喺超市裏邊咧，係應該會平啲嘅。呢度係沙面啊嘛，係嘛？沙面啲嘢貴啲都好正常嘅。而家佢嘅健力寶咧變成一個咁樣嘅原身嘅，有少少似個樽身咧，有少少似芬達芬達定美年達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我成日分唔到芬達同美年達嘅。咁佢哋咧都係由三水廠做出嚟嘅。咁至於另外一支咧，仲更加不得之了。亞洲沙士汽水啊，係呢個冬青風味，即係牙膏味啦嚇。但係咧，佢唔係冇薄荷嗰種感覺嘅。咁佢呢個係由台山做嘅，同上次我哋飲嗰個屈臣氏嘅沙士咧係唔同噶。佢呢個係香雪亞洲汽水嚟嘅。
咁呢兩支咧我就留翻去慢慢嘆啦。兩支都中意飲㗎，尤其呢一支其實好多人都會買佢嚟飲，而且仲會有玻璃樽裝，好似賣到唔知2個半定點啊。咁至於呢個咧就真係好耐都未飲過啦。佢冇咁勁嘅啲氣，但係情懷都值分啦。好，咁啊完成咗我哋今日嘅沙面半日之旅啦。匆匆睇咗一啲好古舊嘅建築物，咁好老實講唔好意思啊，我有做功課，但係現場咧都真係表達唔到出嚟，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咁至於美食方面咧，真係不得之了，真係好好食。同埋咧，我最中意佢呢度咧，上次有睇中山嗰條片嘅觀眾應該都有記得啦。佢哋咧大多數沙面上邊嗰啲有歷史嘅建築物咧，都係會喺上面寫住呢個係乜嘢。咁你有好多人嚟到，喂，我真係唔識噶嘛，但係有嗰塊牌係咪真係唔同咗先？就算我完全唔做功課，我嚟到，呢棟樓原來以前係咁用嘅，然之後跟住佢再上網揾翻資料，一樣可以揾到好多有用嘅資訊嘅。呢個就係沙面嘅魅力啦。好，咁影片嚟到呢度亦都差唔多結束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哇！大家睇下，我原先咧諗住拍個 ending 㗎咋，而家係3月5號，睇到嘛？今年第一個紅棉花。这样搬家了。